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咧今日嚟到我哋 GG 遊戲研究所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前幾日同大家玩咗一隻手遊叫做《最強宗師》啦。咁啊，過咗幾日之後，我相信大家都應該升到可能20級嘅宗門，或者大約差唔多到20級啦。係啦，應該都唔會爭好遠嘅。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呢，就會集中講實力、戰力呢個點樣提升啦。因為可能好多朋友呢，課咗金啦，可能中課甚至大課啦、微課，或者可能我哋無課啦。因為我而家呢個賬號係無課咁樣玩嘅。點解個實力好似同啲排名前列嘅都爭好遠啊咁樣？尤其是可能中課甚至大課可能未必有呢個現象啦。咁微課可能都會有，但係微課其實都唔會差太遠嘅。好似譬如我呢個服啦，咁當然我哋而家後期呢啲服呢，其實好少人玩嘅。咁如果你識玩，甚至可能你有啲課中課啊或者大課，其實你都可能排名已經去前啦。咁我哋去睇睇個燃天碑啦，見到譬如我而家係無課嘅情況下，究竟我排第幾呢？嗱，我係排第10嘅，我係無課我都排第10。咁當然都係重申啦，呢啲服而家後期就少人玩嘅，咁但係都有一個相對比較好嘅培養方法啦，你嘅實力先可以提升。咁今日就會講一講嘅。好啦，咁嚟到20級嘅宗門呢，其實已經可以升到上呢個化神期嘅啦。咁我而家5隻弟子呢都上到化神期嘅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啊，第一，最重要提升實力嘅就係食我哋嘅丹藥啦，即係修為嘅提升啦，同埋練體嘅提升啦。咁練體一定相對低啲嘅。咁見到我哋而家呢隻其實都係去到元武啦，其他我都係集中升到元武啦。有啲其實未去到嘅，咁但係都盡量升啦，因為我都食晒啲丹藥啦。練丹嘅呢，相對呢。練呢個練體嘅丹呢，其實係比較少啲練到嘅，咁多數可能前期係遊戲送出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第二樣提升實力嘅方法呢，咁當然係裝備啦，因為一件好嘅裝備呢，即係令到我哋嘅戰力呢可以獲得大大咁提高嘅。咁我哋都睇一睇啦，譬如韓非羽呢，佢係屬於偏向攻擊啦，同埋爆擊率要高嘅一個角色啦。咁所以裝備都要有攻擊嘅提高啦，好似呢啲咁啦，我哋要揾啲係加 percentage 嘅，係啦，就唔好揾一啲淨係得數字嘅，係啦，你見到我全部都係 percentage 啦，就算其他可能相對嘅防禦啊，又或者生命啊，甚至可能物傷減免啊，呢啲我哋都係要揾 percent 啦，生命啊咁樣呢啲，係啦，就唔好揾單純好似呢個咁啦，譬如速度加7。係啦，咁因為速度咧係冇 percentage，咁所以就呢個另一樣嘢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譬如講韓非羽嘅，我哋都要堆攻擊同埋堆爆擊，咁譬如戰力同埋佢真係實質打出嚟嘅攻擊都會提高。好啦，譬如楊安啦，我嘅楊安係前排啦，我相信大部分人哋都係啦。咁楊安前排咁一定係堆防禦或者生命嘅 percentage 啦，係啦，所以見到我好多裝備都係防禦。係啦，咁譬如我而家都仲用緊林清瑤啦，係啦，林清瑤就因為佢係一個加血，最主要加血嘅角色。譬如我哋見到我哋嘅寶物都會用加血，一陣都會講一講寶物啦。咁啊，所以佢加血嘅技能啦，甚至可能寶物都係要係生命 percent 高嘅，佢先會加得多。所以我哋可能揀生命啦，係啦。第二選擇可能係攻擊或者防禦，其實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因為最主要係生命咁樣咯。所以呢個係第二樣重要提升戰力嘅方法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第三種提升戰力嘅方法，就係法寶啦。咁去到卷2嘅第2章呢，法寶其實就可以開通，可以整法寶。我諗法寶呢，就喺我哋嘅練氣閣入面，咁有生產下面呢有個法寶嘅，咁開咗呢個章節之後呢就有噶啦。咁呢，記得大家要揾你哋練氣最高級嘅啦，去做法寶，因為佢哋做出嚟嘅法寶呢，嗰個
呢個下面嗰個 percentage 會提高嘅。要撳一撳先嗱，見啦。如果咁樣配搭出嚟，有機會紅裝嘅都有3.7%。咁當然實質有冇咁多呢？就係難嘅，都係啦。前期係比較難嘅，後期會好啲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譬如我哋講韓非語啦，我同韓非語嘅寶物法寶係用呢個嘅千兵列陣，係啦。咁佢每一隻角色上面咧都有個攻略嘅，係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啦。譬如佢而家個法寶推薦都冇我頭先用緊嗰一個嘅法寶嘅，係啦。咁大家一來可以參考啦，甚至可以係融入自己嘅想法，其實都可以。因為法寶就算而家第一階啦，就算去到再提升去到第二階呢，其實都係比較過渡嘅性質。去到第三階先真係可能比較用得耐。咁所以呢，大家都唔怕去話我整錯啊。咁所以尤其是第一階啦，大家好放心去整，係啦。就算整出嚟可能唔係紅色、橙色。好似譬如我呢啲咁，我都係用緊綠色嘅，都冇問題嘅，因為都屬於一個過渡性質，而且前期嗰個戰力提升，都唔會話相當大，因為譬如我哋講一講啦，我哋要強化呢件寶物啦，係啦，強化我哋需要用到唔同嘅材料啦，天晶石啊，甚至你突破有一嚿物品都要用啦。咁呢啲材料前期都唔係好多，所以其實就唔會話相對提升得戰力好多。咁但係都係其中一小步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整完個寶物之後呢，我建議大家可以集中，如果譬如冇科啊嘅，大家應該都係用韓非語優先啦。咁可以呢，就係用韓非語嘅法寶呢，就主力強化佢一件法寶，係啦，升到幾多就幾多，冇問題嘅。係，因為我哋之後如果去到第二階呢，其實可以將呢件法寶拆咗出去嚟，咁就攞翻啲材料嘅。係啦，咁譬如而家你見到楊安嗰啲法寶，我都冇升，我都係主力升一隻嘅。咁所以大家呢，可以就第三樣嘢就係提升呢個法寶啦，佢個戰力提升都多噶。譬如嗱，你見到啦，我哋而家116000啦，譬如我加咗法寶嘅時候，都加25000幾，咁其實都好多噶啦。好，之後嘅第四樣提升戰力嘅方法就係呢個功法。咁功法呢，大家可能無課嘅，譬如其實而家唔會有好多功法嘅。咁譬如好似我無課咁啦，而家都係得呢幾種嘅啫。咁一開始韓非語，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會用焚空劍訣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如果可以嘅，都提升上最高級先，10層樓提升咗，係啦。咁去到練虛先會再開第二個技能俾你哋用啦。咁到時再同大家講究竟第二個技能會推薦用啲乜啦。咁都係一樣，攻略嗰邊呢，其實都會同你講嘅，都係用焚空劍訣啦。係啦，佢第二樣推薦係風魔寶錄添。呢個我自己都未用過。係啦，咁大家其實都可以試下嘅，因為我又覺得玩遊戲唔一定係跟足佢嘅攻略啦，自己可以玩出一條路，其實都係一個開心嘅方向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第四樣嘅就係功法啦。咁功法要留意多一樣嘢。咁我哋撳修煉功法呢，其實有好多功法啦。譬如你見到佛血刀訣呢，見到我喺嗰個研究呢個功法嘅嗰個地方呢，係提升咗1嘅。咁如果我哋譬如修煉呢，其實佢都會加戰力嘅。咁當然唔係加得好多，但係大家我哋一齊撳一撳睇下會加幾多。見到加咗16啫，因為我哋得1啫。呢個係俾大家睇一睇嗰個研究嘅地方係叫咩？我都唔記得咗。藏經閣係啦，近排係火係啦。見到焚空劍訣個藏經閣呢，我哋研習到去第7嘅。咁卷軸未夠啦，係啦。譬如焚空劍訣呢，其實得1嘅啫。
咁相對呢，因為呢研習上去呢啲等級呢，你見到一路都會加攻擊嘅。譬如啊，呢度都研習到我哋研習啊，又加多少少啦嚇。呢個發明度一間，因為佛血刀法大家都可以試一試用嘅。我前期都試過用，都效果都唔錯。咁啊，當然佢係一個藍色嘅功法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紫色功法應該相對都會強少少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用過啲功法提升過嘅一啲功法呢，大家都可以擺落去頭先我所講嘅嗰個功法嗰個修煉嗰度，咁佢都會有唔同嘅戰力提升。好，之後另一樣嘅呢，提升戰力嘅方法就係天命啦。咁天命呢，就譬如一啲主角啦，呢啲啦，呢幾個主角啦，其實係要推主線呢先可以得到佢哋嘅天命。咁所以就係比較被動啲啦。咁如果有啲譬如一啲抽翻嚟嘅角色啦，譬如呢啲啦，佢嘅天命呢，呢個未有。譬如睇下先啊，揾個品質紅色嘅啦，有天命呢啲呢。大家記得要買天命力魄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後期呢，或者一陣間呢，我都會同大家試一隻五行劍，係啦。咁去提升嘅。咁五行劍呢，就即係用一啲我哋抽翻嚟嘅角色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加天命力魄上去啦。咁就可以提高戰力啦，因為提高戰力都幾多噶。除咗提高戰力之外，咁佢會開咗一啲天命嘅效果啦，係啦。咁去到呢度，直情有啲屬性會提高啦，所以其實都加好多。咁但係如果主角方面就係被動啲咯，咁所以呢個係另一個提升戰力嘅方向咯。好啦，去到最尾一個提升戰力嘅方向呢，就係自保，係啦。咁有好多古堡收藏啦，大家見到，咁大家應該都開咗唔同嘅古堡嘅。咁好好彩啦，我開咗，因為我係一個呢個 account 係一個無貨噶啦。咁好好彩抽到，好快，唔知好似20抽內到就已經抽到一個紅色嘅古堡。咁因為佢古堡其實有每一個階段有唔同嘅被動效果。咁而家嘅階段呢，大家可以睇睇保靈樹呢度呢，係啦。咁佢而家本期嘅古堡呢，係一啲劍嚟嘅，即係對於劍修有好大嘅幫助啦。係啦，睇呢度。咁呢個加攻擊啦，我嗰把加防禦啦，同埋一把加生命嘅。咁當然最好嘅係抽到攻擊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哋無貨啊、微貨，其實都好難去換到啦。第一期大家見到呢度有力葉啦，咁點有嘅呢？有好多方法嘅。咁抽啦，抽會抽到有啲力葉啦。咁抽完之後，有一啲禮包呢度其實可以換啦。我自己都未換禮包嚇，因為我哋無貨。其實就靈肉係比較緊絕嘅，咁所以我哋都要慎重去選擇大家方向係點啦。當然大家都可以買。咁呢度啦，你抽咗幾多次，佢就會開幾多力葉咁樣，咁去慢慢儲翻嚟嘅。咁所以呢，第一期嘅古堡呢，其實應該就冇咁快可以攞到8000嘅力葉，多數我諗中大貨先有機會啦。咁如果攞到嘅，咁當然唔使講啦，劍修一定換呢把綠陽雷火劍啦，因為佢係所有弟子都加攻擊3%，同埋劍修係啦，劍修嘅兩邊都會加5%，所以係好大用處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提升戰力嘅最後一個方法啦，即係比較多嘅戰力。咁呢度劍嗰度咧，大家可以去升啦，升到盡啦，同埋煉化啦，煉化啦。
練一級都呢度都可以睇到1600嘅，咁出到去其實又高少少啦。咁所以自保係一個好提升得好大戰力，因為佢仲要唔係提升一個係你全個宗門提升嘅基本上，所以係一件寶物全家受用，係啦，所以就係咁。好啦，去到最後呢，咁我想同大家一齊睇下點樣去做一隻五行劍啦。咁我哋首先嚟到引仙台，咁大家招募啦，拒絕咗之後就會有得出一啲呢啲嘅塵緣啦。咁拎咗塵緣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塵緣商店夠3000分呢，我哋可以換嗰粒。呢度我換咗啦，因為就換咗一粒叫做9轉金丹，係啦，咁佢就會提升呢個去到有天命嘅位置啦，即係橙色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其實可以用嘅弟子呢，你可以用綠色啊、紫色啊，甚至藍色都可以嘅。咁啊，當然要睇一睇佢哋嘅特質啦。譬如我揀選咗呢隻嘅綠色嘅，點解會揀選綠色嘅？係當然佢有50根啦，多動靜啦，呢個比較少有我自己見到，因為後期有啲功法呢，佢可以出完之後再次行動，咁而家再次行動之前仲要加多10% 生命，其實就幾有用嘅，我覺得。咁例如虛追星勢就對於劍修可能冇乜用。係啦，咁但係都係一個叫做都有少少用處啦嚇。如果效果命中方面，咁當然你低咗50效果命中就會減低啊，減低都冇乜大影響嚇。當然有劍痴啦，用劍嘅時候嘅技能就會加5% 啦嚇。咁但係冇劍類嘅武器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減20%。咁所以呢度大家裝一啲技能嘅時候都要留意啦。咁譬如睇到其他我揀嘅五行劍，佢都唔會有好多嘅其他嘅特質或者有用嘅特質啦，所以去到最尾我揀咗呢隻綠色。咁雖然佢嘅五行即係個6圍啦，都唔算一個好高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上網有睇到攻略呢，都可能有推薦到潛力要去到幾多，筋骨要去到幾多，資質要去到幾多。咁我自己玩第一個服嘅時候呢，都有跟過啦。咁但係發覺玩落之後，其實個影響都唔係好大，因為後期會開過一個場景呢，就可以令到佢哋會提升一啲特質啊。紫色嘅特質啊，又或者，但係真係唔係咁容易得到，係啦，而且亦都需要大量嘅資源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大家未必一定要話跟足個6圍要幾多去轉，因為反而個角色最重要第一就係嗰個天命啊，係啦，呢啲天命，因為你開咗一啲天命嘅力撲出嚟之後呢，佢哋嘅天命嘅技能呢，其實嚟得更重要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第一隻五行劍呢，就算你開出嚟嘅天命嘅技能，天命嘅係啦技能啦呢啲啦，唔係好理想呢，大家都用，因為佢最重要係有五行劍。對於我哋打呢個五行塔呢，呢個五行聖殿五行塔呢係非常之有用嘅，因為呢五行塔前期呢係好多資源去攞到嘅，係啦。咁攞完之後呢，開晒之後呢，其實後期仲會有一啲唔同嘅遊戲系統可以提升啦。咁所以係對於後期幫助好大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用五行嘅角色啦，尤其是特別係我哋無課噶啦，甚至我諗中高課呢都會用。譬如我哋可以睇一睇燃天碑啦，譬如一啲前排前列嘅角色啦，睇下佢哋有冇用啦。呢個用嘅兵嘅，佢唔係用五行添，第一名嗰個，可能佢課長。咁我哋睇睇第二名啦。第二名佢都有用五行劍嘅，佢嘅天命好好啦，一養劍啦，大家都見到就咁讀個詞條，其實都已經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技能。咁劍意都係好嘅。
釋放任何劍類技能，自身獲得物傷提升2個回合加15%，係啦。養劍就劍類威力加6%，可以搭加5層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兩個都係一個好嘅詞條啦。咁但係唔係咁容易開到嘅，係啦，因為仲有啲比較冇咁好嘅詞條咧。咁我哋就試一試啦。咁我哋撳到物品嗰邊啦，去揾一個9轉金丹，用使用。咁我哋揾翻頭先嗰隻角色先，咁啊劍修啦，係啦，多毒劍刺5行，係啦。咁佢食完之後呢，其實佢有6維數字俾你睇嘅。其實我食完之後呢，個筋骨呢都接近去到90嘅。潛力亦都有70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大家睇啲攻略咧，呢兩個其實差唔多，潛力達標咗啦，筋骨咧爭1，係啦，資質可能係弱啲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冇問題嘅，可以直接使用。哇，出咗嚟見到個數值係353啦，咁我哋就睇一睇佢嘅天命究竟係點啦，變咗一個橙色絕倫嘅角色。好啦，最重要睇一睇天命啦，究竟我哋今次會唔會一啲開到好嘅天命呢？劍意係啦，劍意係唔錯嘅，開到係啦，見到我哋頭先第2名嗰個都有劍意啦。破劫受到暴擊傷害時，獲得1回合速度提升，使速度提高30%。呢個就真係對於5行劍嚟講冇乜用處啦。咁但係相對嚟講都 OK 嘅，有一個係啦。咁我哋都會用住先啦。我哋後期如果有多少少嘅嗰個丹藥去提升呢，再換其他一啲5行劍啦，甚至5行禪可以轉咗呢隻角色啦。咁好啦，當有呢個角色嘅時候，咁我哋要換走啦。咁喺我個陣容入邊呢，我自己就會換走林清瑤，因為呢個技能呢，相對呢係比較冇乜用嘅。因為大家一路玩落都知呢，有啲技能啦，甚至有啲寶物其實會係加血嘅，係啦，加血嘅。咁所以咧呢相對佢又唔係好攻擊加好強啦，咁佢就係比較單一性，就係幫你加血啦。咁所以咧我哋要換多一隻攻類嘅角色就會好啲啦。咁我哋最尾咧就會去到呢個全攻角去進行呢個全攻嘅。咁啊揾翻林清瑤啦，咁啊受攻第2題先嗰隻啦。咁我哋全攻就要嘥少少嘅力喐啦，咁就傳過去啦。咁傳過去之後呢，阿林清瑤就會根基受損嘅，咁佢啲屬性就會低啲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好似過30天之後就會好翻晒噶啦。咁啊傳攻啦，咁傳完攻之後呢，咁隻角色就可以用噶啦。咁當然你要去整翻一啲嘅裝備啊，因為佢屬性佢嗰個化神錢啊、歸府錢都係跟翻林清瑤之前嗰隻噶啦，裝備要加翻啦。呢度可以天命就我頭先儲嘅天命靈魄其實就可以基本上俾晒佢食噶。咁等佢慢慢提高，就會學得翻佢嗰啲天命嘅技能啦。咁甚至佢呢隻角色可能個戰力呢，都唔會比我哋大師兄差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已經升到指1，攞到呢個劍意嘅天命技能，係啦。咁呢個之後就再慢慢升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所以最尾我哋就得到呢隻5行劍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隻最強宗師有咩疑問呢，都可以留言俾我，咁我會一一咁解答大家噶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遊戲介紹呢，咁大家記得幫手 like 同 share， 同埋去訂閱我嘅頻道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